大家好，好耐冇見啦！今次我嚟咗倫敦10日，睇下去咗邊。今次我哋就住喺呢間叫做 Chelsea Costa， 佢鄰近 South Kensington Station 嘅，行8分鐘就到噶啦。不過我哋好早到，所以我哋去咗食早餐先，就嚟到呢間叫做 VQ Cafe， 睇下有咩食啦。環境都唔錯㗎，佢開24小時，所以咁早都有得食㗎。我哋今次呢就揀咗呢兩款，分別都係嗌咗細份嘅，佢有大細之分㗎。嘢飲就梗係揀咖啡提一提神啦，睇下好唔好食先。其實細份都唔細㗎，你睇下一樣係咁豐富嘅一份。而呢一個 Egg Benedict 呢都係好好食㗎，推介。大家有興趣都可以嚟試一下。帶大家返去酒店嚟個 room tour 啦。好 room tour 一下，咁呢度係用鎖匙開門嘅。好，入咗嚟之後呢，大門呢一度係唔知點解有嚿嘢嘅。咁呢，我哋而家就係喺呢度。咁呢，我哋頭先係搭呢一部 lift 入嚟噶，其實佢應該門口呢度有部 lift 噶，但係佢壞咗，變咗我哋要兜後門呢部 lift，跟住兜到過嚟，係啦。但係我已經同佢講咗我要 lift 後噶嘛，但唔知點解佢俾咗一個中間位我。好啦，跟住我哋入嚟睇下啦。一入嚟呢就係咁樣嘅，左邊一個門，中間一個門，右邊一個門。右邊呢度門呢，入嚟呢就係一間房。咁就係一個雙人床啦，咁就有個大窗啦。咁呢，我哋嗰個窗呢都係望呢個街景嘅，就係呢一度咁樣嘅一個大窗。而家落緊雨，係因為望到頭先我哋喺呢度下邊落嚟嘅，好似係係啦，就係咁。跟住就有兩個床頭燈啦，有4個插頭嘅，兩邊都有各有2個3腳插頭嘅。咁另外咧有床頭閱讀燈啦，又可以有閱讀燈。跟住呢個唔關事啦。跟住呢個就係有個大衣櫃，咁佢嘅用品都喺晒度嘅。如果凍咧，被又喺度啦，有一紮衣架俾你晾衫啦，又有個風扇啦。熨斗啦、風筒啦、夾萬都喺度嘅，係啦，燙衫板都喺度嘅。點解會有個風扇呢？俾你呢？就因為呢間酒店呢係冇冷氣嘅，你睇下，係連中央都冇噶，冷氣槽啊、冷氣機係冇噶。好啦，跟住我哋入嚟呢一度呢，就係廁所啦。廁所呢，就係有一個普通嘅廁所啦，咁咧有浴缸啦，花灑就係一個正常花灑啦，有窗啦，有浴簾啦，跟住佢俾咗3嚿番梘我啦，跟住呢啲都係一套嘅，呢啲係唔知咩沖涼液啦，同埋洗頭水，就冇護髮素嘅。然後咧有毛巾啦，咁呢個應該係嗰啲乾毛巾架嚟嘅，熱嗰啲。跟住紙巾就廁紙就3卷，咦佢係冇廁紙架嘅喎，就係咁樣用啊，咁有趣。跟住下邊應該冇乜特別，係啦，有個防滑墊啦，係啦，咁就冇啦。咁有個鏡啦，有 LED 燈。好，出返嚟啦。咁佢呢個廁所咧，開燈係咁嘅，係好似沖廁咁樣，嘟嘟咁樣開燈㗎啦。好，跟住嚟到大廳嘅位置都係有道門開嘅。咁入咗嚟咧，有張茶几，唔知係咪茶几嘅物體啦嚇，一張台啦。咁咧，跟住入到嚟咧，就係有個廚房咁樣嘅，有洗衣機啦，有個大嘅雪櫃。咁咧可以有冰格嘅，咁咧都夠凍啩。然後咧有2個煮食爐啦，電磁爐、多士爐、微波爐，然後有抽油煙機啦，有啲煮食嘢啦，有水煲啦，有洗潔精啦，
有呢個嘢啦，有個洗星盤啦，跟住呢個下邊呢個櫥櫃就係冇嘢嘅，上面呢都係冇嘢嘅，呢邊呢係氣台呢邊嘅，有啲碗碗碟碟啦、杯啦、玻璃杯啦、飲嘢嘅杯啦。哦，上面應該都冇，有啲煲撐住嘢嘅，有個煲，唔係煲啊，嗰個係嗰個煎 pan，跟住同埋嗰個洗生果嘅嘢，呢邊應該冇嘢嘅。咦唔係喎，又有煲喎，仲有3個煲。係啦，好，呢個垃圾桶喺度，就係咁樣一細個。好，廚房出返嚟呢度。因為我哋有3個人嘅關係咧，所以呢度咧出邊原本應該係 sofa 嚟嘅，佢都整埋床啦，變咗亦都可以瞓2個，嗰度都可以瞓2個，變咗其實4個人都可以住到嘅。跟住咧就佢係冇冷氣啦，但係有暖爐嘅，同埋呢度又唔知點解又有一張台仔，即係俾你擺嘢啦，可能係，但係佢呢度就冇電掣噶噃，就只可以擺你啲濕碎嘢。咁呢度有一個大窗。係一個大窗，又係望翻頭先隔離嗰個房就喺呢度啦，就係呢個景啦。咁咧，最後咧就呢度有個餐台咯，有3張凳，同埋電視機，同埋呢度亦都有個窗，就係咁啦。哦，就係咁咯。好，呢度咧一晚咧，我哋 book 嘅時候咧，我哋早 book 啦，咁但係呢一度一晚咧都係要差唔多2000鬆啲蚊一晚嘅，咁就3個人，咁你人數少啲可能就平啲嘅，人數多啲咧就會貴啲啦。咁咧就係咁啦，咁就係咁咯。大家有興趣嚟呢度住，都算方便嘅，不過就個人唔係太推薦。如果喺夏天嚟咧，係冇冷氣嘅，咁所以咧大家就要考慮呢樣嘢啦。係就係咁啦，拜拜。酒店嘅呢一邊咧，前面就係我哋個酒店啦，跟住行過嚟咧，過條馬路其實就係呢一個超市啦，好方便㗎。依間咧就開到夜晚黑12點㗎，都可以入嚟買嘢㗎。好。講埋一個好消息俾大家，英國食嘢咪好貴嘅。呢個超市呢，逢星期啲超市裏面呢都有呢一啲叫做 meal deal 嘅物體，呢一個。咁呢佢就係一個主食，跟住加一個薯片小食啦、零食啦，再加支嘢飲呢，就係呢一個價錢。譬如呢一個係3個9毫半呢，就喺呢度揀啦。呢一區，隔離仲有個喎，呢一區都有個噃。你睇翻佢呢啲牌上面嘅嘅主食就可以揀啦，跟住有啲咧可能貴啲嘅，可能呢一啲就要7蚊啦，咁呢一個可能就要5個半啦，咁咧都係一樣3樣嘢揀咯，咁就唔使捱貴嘢食啦。今次視片就嚟到呢度啦，如果你中意嘅話，記得讚好、訂閱、分享同埋留言俾我啦，咁我哋下條片再見啦，多謝收睇，拜拜。